佢走咗之後，屋企好多嘢都好傷心。每晚我都要安慰佢哋，我先至可以瞓覺。你知唔知瘦咗好多？以前肥嘟嘟嘅，你睇你而家成個 lift 晒啦。咁我何必啫？要對自己有信心先得㗎嘛。啲橋仔唔好喊㗎啦，咁喊到幾時啫？做人要堅強啲啊嘛！你睇，你成撇咁大咗度似咩啫？等我幫下你。嗱，咁樣係咪舒服好多啊？做乜唔出聲啫？唔好嬲佢啦，係人都有唔清醒嘅時候㗎啦，俾個機會佢咯，好冇？係咪好寂寞啊？幾日啫，都唔使咁嘈㗎。好凍啊？等我俾啲溫暖你啊！